嚇，咁仲有邊啲 master 咧？就係你個 order type 啦。嗱，order type 咧，即係你可以定義一啲叫客貨單、存貨單、修理單或者板單。咁個好處係咩咧？即係 run，譬如你睇翻你個生產嘅情況，你可以 run 晒所有客單出嚟嘅，或者存貨單出嚟嘅。咁即係呢個睇你自己有冇做過分類。咁另外嘅就係你個 prefix。嗱 prefix 咧係 control 住成個 system 所有嘅 document。舉個例子，頭先 purchase 係嘛 ？purchase order 點解叫 PU 啊？因為你自己 set 咗個 prefix 係叫 PU。點解佢俾 total 8個位嚟咧？因為你自己 set 到8個位。咁8個位咩意思啊？即係2個英文字加6個數字。咁佢會前邊補零嘅，自動嘅補零㗎啦。咁所以咧，如果下一次你 run 呢個 purchase 嘅時候咧，佢會俾翻 PU 000392嚟㗎啦，明唔明白？咁即係如果你想控制嗰個 last number 嘅次序咧，你可以喺度改咯。咁你記住喎，你唔好改咗一啲你之前已經用過嘅 last number。如果唔係，你 save 嘅時候就有問題㗎啦，明唔明白？咁其次咧，即係譬如 invoice 嗰啲，你都可以咁樣做嘅。即係變相呢個 prefix 咧係控制晒、管晒成個 system 所有嘅 document 嘅 numbering 嘅咁你記住冇得加嘅，只係得改咁其次仲有咩咧？你個 sales channel 啦，即係譬如你個 customer 係 full 乜嘢 channel 去攞呢個客翻嚟嘅，可能係 full 展覽會，可能係 full 電郵，可能係 full 介紹即係你可以做一啲咁嘅記認嘅。咁另外仲有咩啊 ？size type， 即係你嗰個西號咯。譬如你 order 做咩戒指嘅西號，美島、港島、日島、歐島依自己 set 嘅，或者頸鏈嘅長度都 OK 嘅咁跟住係咩啊？如果你係有 retail 嘅話咧，你可以做一啲 shop 嘅 master 咁本身嚟講咧，我哋有一個叫 SRP map 嘅咁傳統咧，你可以 set 一個 map， 譬如你一般嚟講，你 set 5倍，5倍就係你個 standard 咁如果你唔揀你個 map method 嘅話咧，佢會自動用5倍去乘啦即係你個 B cost 乘5倍就等於你個賣價咁如果假設有一啲貨咧，你睇落去可能做得靚啲喎，用呢啲即係坊間唔係咁多嘅，你係咪可以將個倍數乘高啲咁你呢個情況咧，你可以做一個叫 SRP map 嘅 method 嘅嘢。譬如你 set 個 SRP code， 如果你用呢個 method 2，咁佢乘6倍咯。method 3乘7倍咯。method W 就乘method J 就乘20倍咯。明唔明白？咁即係你可以決定嗰件成品做出嚟嘅時候，你要用邊一個 method 去做嘅。咁仲有啲咩咧？就係你個大致上係咁多咯。